呢個係115單位，新房兩廳兩衛。 呢度係佢嘅一個客廳嘅一個位置，贈送埋一個陽台。呢個係一個食廳位置，廚房位啦，同埋都帶有個細嘅一個生活陽台。 呢個係客房嚟嘅，呢個係洗手間，公室分離，呢個係主用房。 呢個都係客房。